爵士湯即係蜜瓜、響螺、花膠瑤柱雞湯，係香港嘅經典美食同埋名湯，清甜香鮮滋補，有豐富嘅膠原蛋白，健體清肺養顏。響螺鮮甜腍軟，媲美鮑魚；花膠腍軟和味，蜜瓜紅蘿蔔清甜滋潤，補肺補眼，係一個人氣美食湯水。首先請大家訂閱呢一個頻道，分享、點讚同埋按小鈴鐺，就唔會錯過下期美食視頻。材料有蜜瓜、紅蘿蔔、花膠、瑤柱、西施骨、響螺雞湯已經煮好嘅響螺、花膠同西施骨出水嘅材料。點樣煲響螺雞湯同埋煮熟響螺頭，就請參看我另一個視頻響螺和味白切雞。視頻嘅連結同埋材料嘅詳情，請參看呢一個視頻下方嘅 info box。呢度有4安士嘅花膠仔啦，咁我就沖洗一下佢，就加入可飲用嘅水，水呢係浸過呢一個嘅花膠，大概1寸咁上下。花膠放喺一個冇油嘅玻璃盤裏邊，就喺室內先浸泡佢。3幾個鐘，咁又會放喺雪櫃度繼續浸泡佢，到聽日我哋翻嚟再睇佢嘅。花膠浸過嘢呢，就喺呢個雪櫃攞出嚟，咁然後就放喺一盤嘅清水度。你見佢會有一啲嘅黑點啊、紅點啊，咁你就將佢刮一刮走。佢有啲嘅啡點啦，呢一啲咁都係唔係好理想嘅嘢。咁我哋將佢搣走或者剪走佢大塊呢，咁我哋可以剪走佢。水度刮亦都得啦嚇，容易啲走嘅嚇，即係可以搣走佢啊嚇。有啲嘅深色嘅嘢咧、啡色嘅嘢咧喺表面嘅咧，你就可以刮走佢。隻刀將佢洗乾淨先。咁每一隻咧都係咁做。洗乾淨咗之後咧，咁我就再換一盤嘅水啦，沖洗一下佢啦，咁撈起嚟，咁就係可以噶啦。喺個大煲度，我放咗半煲嘅水，加咗5、6塊嘅薑片，咁然後我哋加蓋，用大火將佢燒開。咁水呢就燒開咗啦，咁我哋就將我哋所有嘅花膠呢就放晒落去，加入大概3、4湯匙嘅紹興酒，咁呢就等佢燒一燒翻開佢，哇，香啲酒香。咁佢而家就再燒翻開啦，咁我哋就開蓋，用一個中大火將佢煮1分鐘，將嗰啲嘅材料攪拌一下嚇，等啲酒呢係均勻嘅喺個煲度。已經將呢啲花膠仔出咗水1分鐘，咁我哋快手就將佢撈起嚟。花膠呢就用清水輕輕沖洗一下佢就係可以噶啦。薑片呢我哋就唔要噶啦，就將啲花膠呢係撈出嚟啦。膠呢就放咗喺一個嘅乾淨冇油嘅大啲嘅玻璃盤度，就加入可飲用嘅清水，要蓋個面呢大概係1、2寸咁上下啦，就加蓋放喺雪櫃嗰度浸泡佢大概12個鐘頭。係半煲嘅水啦，咁我哋就將個西施骨放咗落去，咁我哋加入幾片嘅薑片啦，就加入大概2湯匙嘅紹興酒，冷水下鍋，就加蓋，用大火將西施骨嘅煲咧燒開先，就燒開咗啦。咁我哋咧就打開個蓋，用中大火將佢出水6分鐘。已經出水嘅西施骨咧喺個清水度咧就洗走嗰啲污物啦、血污啦，主要就係血污，特別喺啲骨位嗰度。咁我哋係要將佢洗乾淨。我換水再沖洗一下，就洗乾淨啦。1磅7安士嘅紅蘿蔔，咁我哋會將佢去皮、洗淨、切段，洗好切好啦。呢個蜜瓜咧洗乾淨咗噶啦，半個嘅蜜瓜啦。咁呢度咧都有3磅幾，去核，然後切成呢個寸零嘅丁方，咁我嚟煉皮放落去煲湯。煮完三黃雞嘅雞湯呢，你睇佢係得半煲嘅啫。加入我哋嘅西施骨，就加入1粒嘅中 size 嘅瑤柱，紅蘿蔔段啦，
就加入咗1公升嘅熱水，加蓋，用大火將佢燒開，湯就滾起咗啦。咁我哋加蓋，轉去一個嘅小火煮佢1個小時。紅蘿蔔、西施骨同埋大瑤柱咧就煲咗1個鐘啦。咁我哋就將我哋啲蜜瓜全部放晒落去，加蓋，用一個大火將佢燒開先。將個湯又再燒開，咁我哋咧就將啲材料咧攪拌一下，啲材料彼此嘅混合均勻，去加蓋，燒得好開啦。咁我哋就加蓋，將佢轉去1個小火，然後煲佢1個小時。就將我哋嗰啲花膠咧就喺雪櫃度攞出嚟啦。哇！佢都浸得佢幾腍軟喎，但係有啡色有深色嘅嘢咧，你就盡量將佢刮走。花膠嘅一啲冇咁理想嘅部位嚟嘅。嗱，咁佢而家浸軟咗咧，我哋就好方便將佢刮走。咁我清洗一下佢，咁我做晒翻嚟再講啦。啲花膠仔咧都已經再次洗乾淨，等佢瀝乾水分。加咗蜜瓜落去就已經用小火煲咗1個鐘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將啲湯咧係攞出嚟，半煲嘅湯咧就放咗喺個康寧煲嗰度，用中大火燒開咗啦。咁我哋咧就將所有嘅花膠，咁我哋放晒落去啦。我哋都想煮晒佢先啦。呢個2個響螺頭你都放埋落去，加蓋將佢再次燒開，再次用大火燒開咗佢。咁我就轉去1個中細火煮佢15分鐘，將佢輕輕攪拌均勻一下，等佢嘅材料係可以混合均勻。用個中小火就煮埋嗰餘下嘅時間，煮咗佢15分鐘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就關咗個火佢，等佢喺個爐上靜置半個小時。咁呢個花膠呢係更加入味。花膠就喺個爐度靜止咗半個鐘頭入味。咁我哋而家又開翻個大火將佢燒開，咁就係可以享用噶啦。爵士湯就係蜜瓜煲呢一個嘅花膠響螺瑤柱雞湯就已經完工啦。咁我就係試過非常之惹味，清甜鮮甜嘅一個湯，膠原蛋白豐富，響螺腍軟香鮮，媲美鮑魚。花膠非常之腍軟，補身有益。蜜瓜清甜，養顏潤肺；紅蘿蔔鮮甜，營養豐富，補顏。西施骨嘅肉，香螺和味，響螺和味手撕雞。我哋嘅響螺片呢，響螺頭仲係可以揾華沙皮豉油嚟點佢嚟食。和味白切雞亦都係可以加上葱油嚟食㗎，係一個千變萬化，可以用各種方法去進食嘅一個餸菜。小廚 Sanny 推介各地美食烹調，記得訂閱啦！